Recording in progress. 好，今次我哋練嗰個 swing 嘅感覺啦。咁第一句，長短長短長短。好，到第二句咯喎。第二句咧個第一拍係響個第一個音咧係喺個 forehead 嗰度嘅。咁到第三句，咁今次咧佢第一個音咧喺個 and 嗰度嘅，所以係短嘅。OK 咁樣。OK。短長。呢個講第二個巴。OK 好，到第四句啦。第四句咧，咁佢第一個音咧，亦都係喺個 forehead 嗰個 and 嘅。呢個就係嗰個四個句子做一個 swing 嘅感覺。好，跟住到呢個菊花台嘅前奏部分啦，我哋試下用呢個五聲音階。咁就初咗可能用8分音符先啦，好齊整啊。下一句。OK， 咁呢一個係用緊一個五聲音階去做一個即係前奏啦，又或者我可以用 chord tone 嘅，用翻佢1、3、5、7音。一開始唔需要好聽，總之我哋將所有音揀晒出嚟先。你要務求自己個手可以運轉走嚟走去，甚至乎可能試下目標係做一個 octave 啦，由高至低，低至高。OK， 咁如果你有時間，呢個重要啲嘅，重要過你彈首歌啊！一首歌其實就唔係好難，都係咁照彈嘅啫。OK， 咁呢個菊花台，咁你可以上網聽下佢本身首歌係點樣啦。好，跟住另外就係一個最重要嘅就係一個 2/5 嘅 voicing 啦 ，D minor、F、minor、F。OK， 咁可以將呢件事再放。練到好快，咁務求你個手型好快就建立到記得 ，OK。咁呢個就係呢2個禮拜嘅功課啦。Thank you。